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點樣做呢個馬來西亞嘅沙爹雞。做呢個沙爹有兩個好重要嘅步驟。頭一個步驟呢，就要醃嗰啲雞。醃咗啲雞之後，我哋喺呢邊呢就要準備嘅花生醬。之後呢，我哋輕輕去煨下去嗰個沙爹，咁呢，同埋嗰個花生醬一齊食，咁就好好味啦。一晚前我哋呢就要準備嘅沙爹串同埋嗰啲雞肉。今日呢，我會準備到30寸嘅沙爹，所以呢，我就會攞成30寸嘅沙爹滾浸實去。雞嘅部分呢，我就比較喜歡用嘅雞髀肉，因為個雞髀肉有多少肥油，等我哋做出嚟嘅沙爹唔會好乾，有多少水分。肉嘅大細，我呢就中意呢切到好似個手指公咁大隻，好似切到而家咁樣就得噶啦。準備咗啲雞之後，我哋呢就而家要準備啲醃料。香茅我呢就比較中意用嘅香茅白色嗰部分，因為佢比較嫩啲。跟住呢，其他嗰啲材料我哋就放入一個 blender 入邊，蔥頭仔、南薑、蒜頭同埋啲香茅入去，之後呢，就放多少水入去打。如果你覺得嗰啲水唔夠，你可以再加，但係千祈唔好加咁多，因為我比較喜歡嗰個香料嘅味道重啲同埋濃縮啲。打咗嗰啲香料，而家呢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嗰啲肉入邊醃啦。放埋其他嗰啲香料 ，coriander powder、cumin powder、黃薑粉、辣椒粉、鹽同埋糖。糖嘅份量千祈唔好減少，因為我試過減少個糖嘅份量之後，嗰個味道就唔同咗啦。加埋多少黑豉油，撈勻去，醃去一晚夜之後，我哋嗰啲肉呢就搞掂晒啦。響第二日嗰時候，我哋而家呢就可以準備嘅沙爹醬。沙爹醬呢最重要嘅材料就係嗰啲花生，花生要炒過去，我呢就放落 air fryer 入邊煨到去香咗，咁就得噶啦。嗰個花生冇咁熱之後，我哋呢就可以整走嗰啲花生皮去。要俾嗰個花生醬有多少口感，我嘅花生呢分咗兩批嚟做，一半嘅花生打到去幼，另外一半嘅花生呢就俾佢打到多少粗，咁樣做起嚟嘅花生醬呢有多少口感嚟咬，比較好食啲。花生就準備咗，我哋就可以放喺旁邊。我哋呢仲要準備啲椰糖、阿三水，我哋可以加多少水落嗰個阿三 paste 入邊，撈勻去，咁我哋嘅阿三水就可以準備咗啦。準備多少香料，南薑、香茅，又係用白色嗰個部分。之後放晒嗰啲香料入嗰個 blender 入邊，南薑、香茅、蔥頭仔同埋啲蒜頭，加多少水入去打到幼咗，咁就得噶啦。放晒落嗰個鑊上邊，加多少辣椒粉同埋油入去，之後呢就可以慢慢炒去。乾咗水之後，我哋呢就可以加多少水入去，繼續俾佢炒，炒到乾咗又再加水。我哋要重複呢個步驟2次到3次到，咁樣呢我哋嘅辣椒就熟晒噶啦。炒到嗰啲油浮起上面，咁呢我哋嘅辣椒就已經準備咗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放晒啲花生入去，撈勻咗去之後，我哋呢就加多少水。水嘅份量係你哋喜歡，係如果你哋比較中意食嗰個醬比較稀啲，咁你就放多少水。放咗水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大啲調味料，椰糖、鹽、阿三水
同埋啲糖入去，煲勻佢之後呢，我哋呢就俾佢慢慢煮，煮到嗰個花生淋咗同埋嗰個油浮起面，咁就得噶啦。醬料煮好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放喺旁邊。跟住而家我哋就要準備嗰啲沙爹穿沙爹嘅肉，咁呢就冇咩技巧嘅。我通常呢要放多少肥油嘅，就或者啲皮呢響嗰啲瘦肉嘅中間，等你食起上嚟嘅口感會好食啲，同埋嗰啲油會俾到嗰啲瘦肉呢冇咁乾。我今日呢就會用到 air fryer 嚟煨我哋嗰啲沙爹。煨之前我就放多少油落嗰個沙爹嗰啲肉嘅面頭，之後呢我就擺落我嘅 air fryer 入邊。時間呢就唔好用咁長，我大約用6至到7分鐘到，因為你太長嗰隻雞肉就會好乾，就唔好食啦。對最後1分鐘嗰時候，我呢通常就會加多少油同埋多少蜜糖喺嗰個沙爹嘅面上邊，咁呢你燒起嚟嗰個沙爹呢就好靚仔啦。你睇個顏色幾靚，我哋嘅沙爹已經準備晒啦，加埋多少青瓜，咁呢就好好食啦。我呢就希望你哋會中意，同埋會試嚟做呢個沙爹。咁，拜拜。